好啦，咁我哋跟住我哋就繼續啦。第4條呢，咁就一樣道理啦。我哋首先將佢先乘埋一齊啦。4R 2次，S 5次，6乘12 72，跟住 R 7次，S 8次。好啦，咁首先數字同數字，R 同 R，S 同 S， 係咪？好啦，首先第一樣嘢 R 呢，咁就呢個就即係喺分子度做大減細啦，即係-5次啦，係咪？S 就-3次啦。4同72，72除以4係18啊嘛，所以呢，你就約簡就會做到呢個噶啦。最後我哋將負指數搬落去，係咪？嗱，我哋再講多次啊，因為呢，我哋嗰邊就中一都直接教負指數嘅，所以我哋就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嗱，咁呢條我哋就完成㗎啦。